咁呢度就係咧位於西九嘅凱旋門摩天閣52樓 Delta 室嘅工人房。咁呢度就係廚房啦。入嚟呢度之後咧，就係嗰個熱水爐嘅問題嘅。咁咧熱水爐就係呢個製盤嘅。跟住之後入去睇睇咯。咁我攞個四環梯啦，四環梯，然之後呢條水爐咧就喺度嚟嘅，咁俾周圍環境你睇下先，呢度咁樣啦，好細隻眼睇晒啦。咁呢度上去咯喎，咁我翹第四格，到呢度。然之後咧，呢個係單上熱水爐嚟嘅，佢嘅製造日期咧係2019年3月11號，咁功率係3000火，3000W，單上220W，就容量係25公升。咁咧就佢有兩個問題嘅，第一就係過刮啦，咁佢咧儲水嘅時候咧就喺呢度流翻落嚟呢度，流翻落呢度咯。咁第二個問題就係唔熱咯喎。咁唔熱咧，就嗱呢邊左邊度雪中喉嚟嘅，就唔需要嚟呢度，就嚟睇呢度咯喎。咁咧呢一條咧，呢條係凍水啊嘛，呢條。咁呢個熱水爐就閘仔喺度，閘仔喺度。然之後咧呢個咧，同埋呢個咧，就係洗手盆嗰個閘仔嚟嘅，就唔使理噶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呢度係凍水啦，呢條凍，下邊條凍，喺呢條凍水啦。然之後咧，上邊就係熱水咯，係咯。OK，咁樣係咁多，麻煩你睇下維修嗰個可能性同埋俾個報價我啊，唔該。